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咧分享一個一鍋過嘅食譜啊，好方便、好簡單，一個人吔甚至乎兩個人吔都 OK 嘅。呢個就係一鍋過味噌肉碎意粉啦，即刻開始啦！好，首先咧你就要浸一浸嗰啲冬菇啦。咁啊呢一個咧我已經係浸咗噶啦。啊，呢一個食譜咧我就中意用少少冬菇咁啊，好似咧香啲啊嚇。咁我哋切翻個定先。好，呢啲高湯，跟住我哋咧就將呢啲菇咧切條啦。好，跟住咧做多兩樣嘢嚇，就係咧切呢個葱花啦。咁但係因為咧我屋企長期都會食葱嘅嚇，咁於是乎咧一定咧有一兜切好晒㗎啦。同埋咧可以磨定一啲蒜蓉啦，磨完之後咧記住用保鮮紙包實佢嚇。OK， 咁你要切切剁剁磨嘅嘢咧，經已搞掂㗎啦。我哋基本上可以開始煮㗎嘞噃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要揾一個平底鑊啦，最好有個蓋嘅，因為咧一陣我哋做呢一個意粉咧係需要咧冚一冚蓋去煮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唔使住，開咗個鑊先，少少抽氣先，打啲水落個煎 pan 度，咁啲水蒸發咗，你就知道個鑊咧開始夠熱啦。等緊嘅時候咧，呢一個係免治雞肉，嗱，香港咧其實都有得賣嘅，咁你要去啲日本超級市場，仲要撞手神咧，先至有陣時會有㗎嚇，唔係多嘅。咁我今次就買到啦，咁我用免治雞肉啦嚇，咁但係其實你用免治豬肉啊、免治牛都 OK 嘅 ，OK？ 我哋今次用呢個免治雞肉咧，我就覺得個味道會清少少啦，咁樣。假如你要用豬肉嘅話咧，都 OK， 咁可能要多少少肥咧就會香啲嘅。牛肉咧，如果呢一個煮法咧，有機會就會韌少少咯，有機會嚇。All right， 搞掂。落油啦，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轉去中慢火啦，然後爆一爆香啲蒜頭嘅，蒜頭香咗之後，我哋咧就可以落我哋嘅肉啦。咁我呢個係雞肉啦，盡量咧就整散佢啊。咁可能咧用一個捱得高溫嘅孤寒寡撳一撳佢會好啲嘅。跟住落你嘅菇菇，跟住咧落少少蔥嘅，落多啲啦。中意啦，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較一較細火咧，等佢慢慢喺度煮一陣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有一兜水啦。咁呢兜水做乜嘢咧？我哋要撈一啲調味料嘅喎。好啦，你要撈個乜嘢咧？你就要撈個麵豉啦，落個水度啦。跟住咧有一啲白砂糖啦，然後咧味淋嘅。最緊要咧就係撈勻嗰啲麵豉 ，OK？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開翻個大火啦，咁然後咧就可以倒我哋頭先嗰啲醬汁落去啦，煲翻滾佢先，咁啊冚咗個蓋咧就會快啲滾嘅。好啦，煲滾咗咯噃，哇，已經好香啦！我哋咧將呢一個意粉放落去咯，哇，正！好啦，咁啊煮幾耐咧？咁啊跟翻你嘅包裝咯噃，咁啊依個意粉咧嗰個包裝話煮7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我咧喺呢一個食譜咧，我就會將嗰個包裝上面煮意粉嘅時間減1分鐘 ，OK？ 即係話佢話7分鐘咧，我就煮6分鐘，好嘛？咁可能你要幫幫手佢撳一撳啲意粉落去啦，筷子，耶！好啦，冚住少少，留翻條罅，6分鐘，好，時間夠，哇！嗱，啲水咧已經俾個 pasta 索晒啦，啱啱好啊，撈翻勻佢咧，食得噶啦噃。好啦，上咗碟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翻多少少葱啦，側邊咧有啲綠色啦。跟住咧，呢個視乎個人喜好啦。我咧就中意放隻雞蛋黃喺度，呢一個咧日本蛋生食 OK， 我淨係想佢唔好爆啫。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。不過我都想加翻啲黑胡椒喺上面先。好，然後我哋就整爛個黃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跟住咧，我哋要撈勻佢啊，知唔知啊？好癲喎呢件事。
好開心啊！好，食嘢。要唞啖大氣，真係好食咯！大家一定要試下，因為咧非常之簡單，又慳時間，仲要咧一鍋過，好方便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繼續食嘢。